揼唔到㗎。哪怕有咩過往，你提早同人哋講，人哋有個心理準備，佢願意接受你嘅，咁證明呢還可以係咪先啊？就接受咗你。你婚後要俾人哋知嘅話，我同你講啊，呢啲好難搞㗎啊！你知唔知啊？係啊，目前啊，就算佢以後知道咗嘅話咧，你應該會體諒我依份唔容易㗎。你諗下啦，我一個大城市啊，一個大小姐喎，居然咧下嫁到佢呢啲咁樣嘅鄉下地方喎，即係我下嫁入鄉下嫁嗰種已經係委屈到家㗎啦。我呢個奶奶仲要唔識珍惜，我老公咧又木木獨獨咁，又唔識氹人。其實講真啦，喺呢個屋企嘅話咧，我都好受氣㗎，可以話咧嚇，根本都係捱唔住嗰種啊！捱唔住，你捱唔住，你可以選擇分開嘅家門，係咪啊？呢個世界我都講，唉，有人要都偷笑，真係嘅。你講嗰句說話講到我都真係想笑。黎嘉文，黎嘉文嚇，你至於點講呢？我琴日又係講過同樣嘅說話，我就係講咩啊？我就係話啊，如果你覺得呢段婚姻呢，呢度令你唔開心，你可以完全結束咗呢一段，跟住呢去揾一段新嘅啊，覺得你係可以喺度得到幸福嘅婚姻。但係首先呢，要處理咗呢一段先，係咪先啊？咁以前啲事就算唔講啦啊！咁既然當初咧你已經選擇咗同佢結婚，你就應該承擔相應嘅責任啊！唔好話遇到少啲委屈咧，你就咁樣喺呢度呻去㗎。你咁多年你都冇做過嘢，人哋一直養緊你，你有咩辛苦咧啊？夫妻之間至緊要學識包容同埋體諒。係咪先啊？先至能夠經營好頭家嘅。你下下依家仲嚟嫌人哋農村嘅，當初你又嫁，你唔係冇辦法麼？啊，拍過10幾個男朋友啦啊，湊晒啦條名啦，冇人要啦啊，就先至嫁到俾你老公，可以講話佢真係好包容你噶咯啊！陰公，雖然佢唔知道你所做嘅呢一切，但係真係嘅，話晒人哋都娶咗你，係咪啊？如果實在係日子過唔落去，你可以同佢分下，你可以同佢分。去揾你想要嘅幸福啊！我鼓勵你，我支持你，好唔好啊？我梗唔分啦，我點解要走啊？點解要同佢分啊？佢而家每個月揾嗰啲工資嘅話咧，都交晒俾我噶，我唔使上班仲有銀紙使。我唔分，不過咧我就會揾啲節目玩下咯。所以咧就叫我閨蜜嘅話咧，介紹啲優質嘅男士俾我啊！你家人問你哋有冇聽到佢講咩啊？佢真係黐鳩嘅喎嚇！你一個結咗婚嘅人，你有老公嘅人，你仲嗌你嘅閨蜜話介紹啲優質嘅男人俾你啊？喂，你嘅日子過唔落去就分啦啊！你一邊同你老公喺埋一齊，一邊又同出邊啲男人唔清唔楚咁樣嘅意思啊？你咁樣好唔道德噶啊！你家門，你哋話係咪啊？你哋話呢個女人係咪唔道德啊？竟然嗌佢閨蜜話介紹啲優質男人俾佢話啊！哇！你真係你當你自己係咩啊？爛白菜啊？點爛都唔怕，反正都已經爛啦，係咪先啊？10幾個男朋友唔單止以前嘅事就算啦，係咪先？你依家仲想揾多十幾個嚟啊？哇！你真係嘅，你呢啲人啊，你污唔污糟邋遢啊？有冇椰菜花啊？喂，講乜嘢啊？我乾乾淨淨啊，不知幾好添啊！你唔好講到我真係咧咁污糟邋遢先啦。我唔單止咧出邊有我個好嘅男朋友啊，我仲偷偷地啦將我老公交俾我嗰啲傳落嚟嗰啲所有嘅積蓄，我就一筆筆咁樣咧轉走咗啦，去補貼我出邊識嘅男人喎。哎呀，我諗住咧留翻一手，以後嘅話咧我就隨時抽身啊。其實如果唔係貪佢每個月交足啲工資俾我嘅話咧，我根本都唔想同啲咁鄉下佬過日子啊！啲嘢佢真係好馨香啊！佢娶到我家山有福啦！我睇佢有工資，我咪慢慢同佢過落去咯。睇人有工資，慢慢同人過落去。喂，呢啲銀紙係你老公好努力咁打拼交到你手上邊噶人哋呢啲咁嘅屬於係咩血汗錢嚟噶？你竟然私自咁樣挪用咗挪用咗呢啲銀紙挪用唔單止你仲係攞去貼計家佬係10幾個仲唔污糟真係嘅笑死你真係佢覺得佢自己好乾淨依家仲喂，唔單止你違背咗夫妻嘅道義，你更加觸碰咗做人嘅底線。婚姻唔係兒戲嘅唔好話將另一半嘅真心咧同埋付出咧肆意咁樣踐踏你太傷人啦，你太傷人心啦，貪念咧太重咧，最終咧只會反噬俾自己嘅咋，你已經有家庭，哪怕冇細路，係咪先？你私底下咁樣結識異性咧就係唔啱，係咪先？你擺明咧就係動咗歪心思，係咪先？喂，你仲咁理直氣壯，仲覺得自己
哎呀，你家門下嚟，大家將我直播間分享出去，等更多嘅人嚟到我直播間，好唔好啊？撳定屏幕兩秒，催人推薦推薦直播4個字，將我直播間推薦出去，等更多嘅人嚟到睇到我直播間有個嗌黃艷艷嘅呢個靚女唔知靚唔靚吓，呢個姣婆咁三觀唔正嘅咩我三觀不正啊吓？你哋先三觀不正啊！我話俾你知啊，我乜都正啊，三觀又正，五官又正，更加正添啊！我身材樣貌好出眾啊，大把男人追住我啊！我就係唔想浪費我自己優勢啊嘛！佢嗰個乜男人日日翻到嚟咧身水身汗喎，一啲情趣都冇啊！佢就係咧滿足唔到人哋嗰種啊！哎呀，我響出邊識嗰個就唔同啊，人哋係海歸嘅紳士啊，好溫柔噶，對眼神嘅話你望住你更加係啦，真係熱情似火咁樣喎。而且佢着住一身都係嗰啲名牌啊，哇！真係咧，佢嘅所有一舉一動我都覺得咧，即係散發住嗰啲成熟男人嘅魅力啊！而且呢個男人，哎呀，呢個海龜佢好懂我噶，有銀紙啦，又明白我嘅心意喎。而且佢仲係揸寶馬噶，有靚車又有靚料喎。哎呀，如果唔係我同老公結咗婚嘅話咧，我都想嫁佢啊！哎呀，唔遲噶，唔遲噶，依家仲嚟一切啊，知唔知啊？哎呀，算啦，我係從一而終嘅，我有底線嘅，結咗嘅話咧，我就會守住呢段婚姻，我唔係隨隨便便嘅人啊！你依家守住咗啦嘛你守住咗啦嘛？我真係笑到我真係嘅哎呀，仲話你係有底線嘅人，就憑呢句說話我都想笑，笑到揞住個肚啊！你家人們你哋想唔想笑？想笑嘅大家即係點講咧？笑出嚟都唔怕噶，我直播間係一個暢所欲言嘅直播間嚟嘅，粉腸喂咁嫌棄你嘅老公。